即係有啲人咧就用尋找嘅尋，有啲人就用下沉嘅沉。究竟用邊個沉嘅時候，即係我哋睇翻到拳咧，其實就最實際啦。我哋係講拳有一個整體啊嘛，所以我哋包括埋咩咧？橋馬咯喎。不過就問題嚟啦，我喺套拳度點樣可以尋找到啲橋啊？詠春拳咧一味處於高勢高裝係啦，咁所以佢就唔會有扁嘅出現。佢嘅橋打埋嚟嘅時候，頭先講過啊嘛，咁你要尋找。你個身同埋個步都要喐㗎。咁啊，尋找對方信息係需要有尋橋啦。有啲朋友覺得唔係尋橋咧，就因為佢覺得咧套拳好似解釋唔到點樣去理解對手啦。當唔知道嗰啲動作到底點解要咁樣串連，我純粹學嗰套拳，以為套拳係漏嗰啲嘢，然後加咗啲自我諗法落去解釋呢個拳咧，套拳有冇價值啊？呢一種各施各法咧，咁就有問題啦。係，咁你就即係離開咗本身呢套拳嘅原意啦。師傅啊，咁啊，我哋上次咧都詠春咧都講過下詠春緊三法呢樣嘢啦。係。咁啊，不如我哋講翻下，即係深入啲講下尋橋呢樣嘢好嘛？係。好啊。嗱，尋橋呢個名咧係啦，尋橋呢個名咧，因為都有有唔同嘅寫法嘅。即係有啲人咧就用尋找嘅尋，有啲人就用下沉嘅沉，即係沉醉嘅沉。咁其實我哋成日都見到啊，一個字唔同，會唔會影響咗大家對套拳嘅理解咧？係咁啊，當然會啦，方向唔同啊嘛。即係個意境啊，之前都講過啦，詠春拳咁好強調咩咧？念。所以第一套拳咧就係念頭。係小念頭啊，小念頭。咁我哋中國功夫咁啊，亦都好強調心意。即係意念譬如我哋有心意拳啊，或者少林嘅有心意把啊，有形意拳啊，咁樣都好強調個意。所以當我哋要再去即係諗翻尋橋，究竟用邊個尋嘅時候，即係我哋睇翻到拳咧，其實就最實際啦。因為就等於一本書，或者套戲咁啊，呢個就係個主題啦。係冇錯，係啦。可能陣間要做示範嘅時候，可能都睇下如果用尋找個尋去理解，同下尋個尋理解會有咩唔同？嗱，咁如果按字面咁解啦，尋橋就表面啲先咯，好嘛？好。咁我哋橋手裏邊咁啊講尋橋，咁啊即係條橋要好沉啦，係咪？個腰馬又好沉啦。係。咁啊，但係個尋字有冇啲深入啲嘅理解咧？嗱，如果就係理解為沉醉，即係就變咗成套拳咧，可能就變咗即係好沉實咁打噶咯喎。咁所以會唔會係沉靜嘅意思咧？即係好沉靜咁。睇清楚對方，然後咧先慢慢咧去深層次咗。係冇錯冇錯。係啦，咁啊即係個心法。係就唔係淨係身法咁簡單，就有心法喺裏邊。即係好似我哋第一套拳啦，小念頭，即係個意念行先啦，係嘛？承接翻第一套拳嘅意念咯，即係可能咁樣變咗一個心法嚟講，沉靜地去應對對手，咁然後揾出即係對手嘅一啲破綻啊等等啦。係。咁啊，咁樣理解會得唔得咧？咁樣嗱，咁樣都接近嘅。咁用尋覓個尋咧，就係即係你尋找對方嘅意圖。尋找對方嘅意圖，咁即係唔係淨係自己尋着喎，仲要了解埋對手喎。冇錯啦。咁嗱，如果係咁，你第一套小念頭都係練緊我哋咩咧？步形不動嘅勢。咁即係尋橋開始要練身法嘅喎，師傅。冇錯啦，尋橋開始咧就要練身法同埋步法啦。武學上邊身法變化，吞吐浮沉，圓扁搏。咁喺詠春裏邊，好似唔齊7個身法喎，師傅係嘛？最主要嗱，你喺裏邊好明顯一樣嘢嘅，詠春拳就冇扁嘅。係扁嘅即係我做個動作，咩叫扁咧？即係落馬或者啲撲步嗰啲。呢個步落到我哋叫做躺步啊，或者我哋叫撲步啦。即係我舉個例，將個人好似壓扁咗咁樣，或者我哋將個人撳低咗、坐低咗，由上邊去到扁嘅狀態。咁會唔會有不足咧？如果冇咗呢個扁呢個身法？咁佢要做到呢個高裝嘅極致啊嘛。係，即係我哋練嘅時候要留意呢樣嘢。係啊，要留意啦，因為其實呢種功夫咧，佢就講緊一種高裝、短橋扎馬嘅功夫。呢個功夫用嘅方式去到最極致啦。即係好少功夫係咁嘅，師傅。即係通常好多功夫都會齊晒咁多身法噶嘛，但係詠春又好特別。每一種功夫咧都係希望能夠做到全面嘅。咁只不過咧就係喺呢一套功夫嚟講咧，我哋針對係呢一個技術裏邊。咁呢一種咧就係我哋祖師嚴詠春創嘅詠春拳啦。咁啊總共咧我哋之前所講啦，
三段法。咦，咁啊，尋找對方嘅意圖就即係話要除咗知己之外，就知彼，然後了解雙方，即係小念頭咧就知己為主嘅。即係嗱，要做好自己，同時咧就係穩守突擊，出其不意嘅。但係夠唔夠咧？係未夠嘅。係需要有尋橋啦。係啦，所以要了解埋對方，因為你要知道身法嘅變化係點啦。咁啊，至於點解喺套拳度有啲朋友覺得唔係尋橋咧？唔係尋找對方條橋咧，就因為佢覺得咧套拳好似解釋唔到點樣去理解對手啦。呢個變化唔夠大，唔夠多係咪啊？會唔會？最主要唔係變化唔夠多，最主要係理解唔到嗰啲動作到底點解要咁樣串連。咁係，如果解釋唔到啊，變咗好似練功拳咁啊，又係好似。即係譬如就尋橋裏邊嘅呢組，你覺得練唔練貫啊？係學嘅時候好連貫嘅，但係打嘅時候就唔知點用喎。係啦，學嘅時候啊，呢下跟住呢下，然後呢下跟住咁樣打。用嘅時候咧，你會問我噶嘛，師傅點用啊？呢個動作。係。咁如果我喂我唔識，我淨係能夠解釋到話點解要綁手，然後咁打嘅。我跟住咧點解要轉身啊？哦，因為呢度可能有人嚟啦。咁甚至乎你話我咁樣，而家我咁打啫，跟住會唔會點解我要咁樣企啊？因為我就要準備可能呢度有人嚟咯，咁我咪硬佢咯。咁所以有陣時如果我哋咁解嘅時候，我咁理解咗啦，覺得套拳有不足，咦？不如我哋改套拳去，係咪？咁不如改套拳咯，我咁企，然後呢度硬一腳咯，係咪？咁跟住準備呢度打啊嘛，咁啊翻轉頭咯，然後跟住再綁啊嘛，咁可以再加多兩手，因為你發覺。喂，如果我係諗住喺呢度綁手嘅，跟住我咪應該要綁攤打，係咪？跟住接住尾，因為綁咗嗱，我咁用嘅時候未完嘅喎，件事係。我都冇被打低。係啦，因為我好似未打完啊嘛。如果我唔明套拳點解嘅時候，我就話俾你聽啦，呢套拳嘅理解咪就係咁咯。啊，我覺得係咁嘅，因為套拳冇講呢個係套拳冇講啫。咁其實咧，因為為咗俾你練呢個動作啦。咁跟住你就會再問點解咁企啊？哦，因為呢邊我要準備呢度有個人嚟㗎。咁啊，跟住咧我要咁樣啦。我咁解俾你聽，你覺得套拳有冇價值啊？冇咯，我練散手都冇分別啦。即係如果我哋要真係理解到尋橋咧，你就要將尋橋成套拳由頭到尾都能夠解得通嘅，係連住解，唔係拆散嚟解，係嘛？咁亦都講一樣嘢，如果係我套拳係要打超過一個嘅對手嘅話咧，我哋話雙拳難敵四手喎。除非你嘅對手強弱懸殊啦。對超過一個對手而用嗰個方法去打，即係話我而家我綁完啦，我攤咁，跟住呢度有個人嚟，我一腳踹開佢，咁跟住轉身我又要睇呢邊咧。睇電影一個打10個咧，咁樣設計就真係 OK 嘅。可以嘅，即係大家排好晒啲位嗱，你過嚟呢度，咁我就咁打嗱，跟住到你。然後到你咁樣，係冇錯，係啦，咁唔止打3個添。咁但係你話，如果你套拳當係咁樣出現嘅時候咧，我而家咁解釋俾你聽，你收唔收貨先？如果我真係認真研究，就應該唔收貨嘅，應該係好難再接落去啊。咁你就唯有相信一樣嘢嘅啫，唯有相信就係，係啊，呢個動作俾你咁練嘅，然後俾你係無限咁樣加嘢落去。咁然後咧。就呢度隨時踹一腳，因為你隨時可以喺呢度走噶嘛。跟住你要小心後邊啊嘛。覺得尋唔尋到條橋咧？會變咗好似學散手咁咯。一下之後再接。因為我喺個動作之間，我揾唔到，我點樣可以理解到對手？套拳如果你真係識解嘅話咧，你就知道套拳教緊你尋橋。教緊你點樣理解呢個對手？係尋找對方嘅橋啦。係啦，其實套拳係冇錯嘅，但係如果當我哋以為套拳係漏嗰啲嘢，冇表達出嚟，然後加咗啲自我諗法落去解釋呢個拳咧，咁就反而咧就越走越遠啦。你就睇唔到本身嘅原意設計，到底佢巧妙嘅地方喺邊度？原來佢條數係好精彩嘅。大致上係咁啦。咁如果有機會嘅嗱，咁我哋要知道咩咧？要點樣去理解尋橋嘅佈局？同埋咧要知道我哋詠春拳拳宗係咩先咁樣咯。好，即係我哋夠拳宗下次嘅話。係啦，係啦。好，唔該師傅。辦法㗎。冇錯。不過我喺呢個位置嘅時候，
我點樣？唯有隨勢嘅啫嘛。因為我都係被打嗰個。咁所以你見到尋橋咧，嗱太深我唔講啦。點解會轉身咧？成隻猛虎咁衝到埋嚟，或者佢咁我就要點啊？隨勢當變鐘啦，咁攞啦。咁所以就會出現咗。我諗攞再切，係咪？咁如果你隨住個勢就飆，咁所以我哋嘅尋橋嗱，呢啲係我哋詠春拳嘅拳訣嚟嘅喎。明動靜能知進退，知有武能明進退。你一入手，哇勁喎，我就知有啦。係咪花光？你一出手打埋嚟，你一縮手，冇嘢喎。咁即係其實已經個威脅點啊？解除咗。解除咗咯。喂，咁我走㗎咯喎。